各位家長，多謝大家抽空了解學生能力國際評估計劃，學界一般簡稱做 PISA。我係香港大學教育學院嘅林偉業，我同我哋學院嘅同事負責2025年第9屆 PISA 計劃。每3至4年一屆嘅 PISA 喺國際上邊係教育界嘅大事。喺呢度我好高興同各位家長講，你嘅子女獲選代表香港，同全世界其他90個國家同埋地區，一共60萬名15歲嘅學生一齊參加 PISA 2025計劃，為全世界好有系統咁樣了解現今嘅教育水平。PISA 2025計劃嘅目的係想了解我哋嘅學生能唔能夠運用知識到現實生活上邊解決現實生活上邊嘅問題，其中包括科學啦、數學啦、閱讀啦，同埋數碼學習，喺數碼世界上邊用數碼嘅能力嚟學習呢4方面嘅能力。畢竟我哋都知道知識固然緊要，但係靈活運用知識應用到真實世界上邊，先係我哋嘅學生喺畢業之後能唔能夠為社會作出貢獻，能唔能夠為自己尋求更佳嘅發展，最關重要嘅一環。我哋為你嘅子女另外製作咗一條大約3分鐘左右嘅短片，介紹 PISA 係乜嘢。各位家長如果有時間，亦都希望可以抽空再睇一睇。至於我哋呢條片段嘅目的，係希望各位家長同意參加 PISA 2025計劃。參加 PISA 2025好簡單，你嘅子女只需要喺學校安排嘅一個上晝或者下晝參加評估，並且填寫有關學習嘅問卷。佢哋亦都會帶一份家長問卷返屋企，麻煩家長填寫，咁就得啦。點解要填寫問卷呢？因為可以通過分析，等我哋知道有咩因素係能夠幫助我哋嘅學生更好學習，調翻轉又有咩嘢因素反而有礙學生學習嘅。知道呢一啲信息，對於點樣幫助我哋學生更成功學習非常緊要。參加 PISA 2025唔會影響你嘅子女學習，反而可能有幫助添。而且學生亦都唔需要事先操練或者溫習嚟做準備，只需要按照平日喺課內或者課外學習到嘅知識同埋能力參加評估，咁就得啦。當然，為咗讓香港社會認識 PISA、了解 PISA， 我哋會有一系列嘅推廣活動。譬如喺嚟緊嘅幾個月，好多謝港鐵公司，我哋會喺香港唔同嘅港鐵站展板，介紹同埋宣傳 PISA 香港2025計劃。亦都多謝公共圖書館會喺中央圖書館嗰度展覽同 STEM， 即係科學、科技、工程、數學有關嘅書籍。有一啲學校嘅圖書館亦都會有平衡嘅書展活動，希望鼓勵社會，鼓勵我哋嘅學生多讀科學科普嘅書籍。好似途中呢一間學校就係其中一間啦，佢哋已經開展緊科普書籍嘅展覽。凡親涉足 PISA 2025計劃嘅，我哋都希望能夠為學生提供 PISA 學習經歷嘅證書。呢一份證書有咩實際嘅用途呢？大家嘅子女好多會喺1-2年之後，又或者2-3年之後報讀大學嘅。喺報大學聯合招生嘅時候，學生可以提交最多10項叫做比賽活動的經驗及成就，簡稱叫做 OEA。 PISA 學習經歷證書可以成為你嘅子女喺報讀大學聯招 JUPAS 嘅時候提交 OEA 嘅其中一項活動嘅證明。除此之外，香港電台好有心，為咗支持推廣 PISA 2025，贊助咗我哋4張
第46屆10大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嘅門票俾我哋做抽獎，分成2個名額，每個名額有2張門票嘅，俾同意參加 PISA 2025嘅學生同埋家長，有機會喺6月2號親臨演唱會現場欣賞。我哋喺呢一度再一次多謝香港電台嘅慷慨贊助。最後我喺呢一度好莊嚴咁承諾，所有我哋收集到嘅資料會嚴格加密上鎖，而且絕對唔會向我哋團隊以外任何嘅另一方發放任何一條嘅個人資料。我哋對呢一個承諾非常認真，非常上心。我哋準備咗一啲小冊子介紹 PISA 嘅，通過學校發放俾家長。如果有任何查詢，除咗睇呢一啲資料之外，亦都可以上我哋嘅網站，或者我哋嘅 YouTube 啦、Instagram 同埋 X 頻道，又或者直接聯絡我哋，俾意見我哋。再一次多謝各位家長抽空了解 PISA， 期待得到各位家長同意參加 PISA 2025嘅好消息。